Hello，歡迎嚟到我哋 SMA 360嘅投資頻道。大家好，我係 Adam。我哋 SMA 360群組咧就決定由4月開始，逢星期一、星期四，咁我哋都會出啲大市分析。咁喺群組入面咧，亦都會有唔同嘅嘢發佈啦。喺入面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人交流。如果大家對呢個投資有興趣啦，或者希望喺投資市場上面賺錢咧，咁都歡迎你哋加入我哋頻道嘅。咁我哋有我哋 SMA 群組，我哋有 WhatsApp， 我哋有 Telegram， 係啊，咁睇下邊一個會適合大家啲人。咁我哋睇一睇呢個 Bitcoin 嘅圖表先。咁呢個係 Bitcoin 4小時嘅圖表。咁你畫翻啲線喺度先，揾翻少少支持，揾翻阻力位喺度。OK， 咁大概其實而家嘅情況咧係分咗3級喺度。第一級喺上面啦，第一級即係9萬以上嘅，我哋稱為第一級。第二級就係喺9萬去到7萬5中間嘅呢一個 range。你好明顯見到中間其實冇乜成交就衝咗上去㗎，其實唔係好實㗎。我哋一路之前其實都講緊，其實唔係好實。中間咧，我哋做開咧，我哋就知道呢啲咧就叫做補空，即係要補翻個 gap 位喺度。咁佢再下面咧就係7萬5以下啦。咁即係佢之前一路喺度磨咗好耐啊，一路磨咗好耐都未突破到嘅。咁就喺呢度啊嘛。咁而家咧就喺第二層啦，第二層即係我哋叫中間嗰層啦。中間嗰層係最中間位置啦。咁即係話其實佢個方向咧，對我哋嚟講其實佢未出嘅。佢向上又有可能，佢向下有可能。即係你千祈唔好覺得話因為哇佢由11萬開始跌咗落嚟8萬幾，咁梗係跌咗好多啦。跌咗好多咧，唔足以係一個我哋叫佢反轉嘅原因，因為佢跌咗好多啫，咁唔代表佢要反轉噶嘛。當然 Bitcoin 會好啲嘅，我哋知道佢會上翻去嘅，咁但係個過程係點咧？係啊，咁尤其是如果你話你有啲朋友啦，會員朋友佢係炒開細幣啊嗰啲，喂 Acer 跌咗40%咯，跟住我哋再睇下先啦。唔係喎，跌咗50%咯，跌咗50%唔代表佢要彈翻上去噶嘛，佢可以跌90%。喺最紅嘅時間咧，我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熊市啊？細幣最熊市最嚴重嘅時間咧，係可以佢先跌90%，佢再跌多90%，係啊，即係 total 嘅跌由 all time high 佢跌90幾個 percent， 係每一隻都係咁樣。咁所以呢一個千祈唔好有一個概念就哇佢跌咗好多咯，所以佢應該跌完，千祈唔好咁諗。咁嗱，我哋就見一步做一步啦。因為我咧就係偏向呢個中長線嘅，所以而家咧我唔覺得係一個適合嘅買貨位置。OK， 咁但係如果你話你係短炒嘅，即係可能係 day trade 啊嗰啲，咁你可以喺我哋嘅群組入面。咁我哋有幾位導師其實對短炒都有佢嘅心得。咁喺呢一段跌落嚟咧，佢都捉到唔少次數，係啊。咁亦都大群組入面咧，應該都有唔少人喺度賺緊錢。係，咁呢個就期貨嘅好玩之處啦。咁但係我就主要係我自己本身咧就係中長線嘅，咁所以咧我就睇翻呢啲。咁未出現一個我覺得係應該買貨嘅位置。點樣會出現咧？其中一個咧就係如果佢落到喺呢一個位置，而佢跌唔穿，佢守得住，而嗰個位置係高過呢一點嘅話咧，形成咗一個 high low 咧，咁我會考慮。但係而家絕對未係啊！而家絕對係繼續應該係會繼續慢慢咁樣拱落嚟。咁K 線喺個群組入面，我其實都有同大家講過，究竟點樣睇 K 線咧？嗰條 K 線點行咧？其實咧係爭好遠，係啊。咁但係呢個我哋之後再講，因為我哋今日主要係講下大市嘅趨勢方向。咁我睇一睇個恐懼貪婪啦，恐懼貪婪就去到34嘅啫，其實比我想象中樂觀咗嘅，我諗住係再低啲嘅。咁但係而家就34咁，但係恐懼貪婪指數大家明白啊？恐懼貪婪指數一日先 update 一次嘅咋，即係我記得上一次咧出現10嘅時候咧，其實到你見到嘅時候咧，你已經另外再接住睇到個新聞咧，係話佢暴力反彈咗唔知6%、8%㗎。
咁但係佢出就係佢出10咯。咁如果大家知道恐懼貪婪指數點樣形成咧，咁就大家就會明白點解會有呢個現象啦。咁呢個亦都可以喺群組度再同大家講解下，究竟咩係恐懼貪婪指數，究竟佢嗰個參考程度究竟可以有幾高咧？係啊，咁再同大家睇少少新聞啦。咁最近最主要就係講緊話 Donald Trump 講關稅啦。咁其實呢個咧，我哋唯一可以知道嘅係，當佢一公布或者當佢一有政策改變，個市就會喐，係咪？我唔可以話佢加幾多減幾多，跟住個市就會向上幾多向落幾多，冇嘅，冇呢樣嘢嘅。但係咧，當佢一講嘅時候咧，就會喐。咁大家亦都知道呢樣嘢嘅，即係你唔可以話哇 Donald Trump 因為佢係一個好偏向 crypto 嘅人，所以咧佢一定咧會吹好個市啊。我唔可以咁講，因為當佢唔講嘅時候咧，個市亦都會跌，亦都係大跌添。因為大家對呢個期望喺度啊嘛。咁亦都有大家應該有聽過啦，利空落地啊，利好落地其實就係向反方向啦。咁總之當刻咧個市一定係會喐嘅。咁所以如果你話大家係要炒短炒嘅咧，咁就捉緊少少啦嗰個時間。係啊，即係你要知道佢究竟係講咗乜嘢，佢向邊個方向，係嗰個方向，只要冇假動作，佢就繼續向嗰個方向衝噶啦。咁所以呢一個大家要留意啊。係啊，咁所以咧喺4月2號，今日3月31號啊，喺4月2號落地嘅呢個消息嘅時候咧，咁大家就要留意下啦。咁其他嘅時間咧係星期5啦，星期5有話阿鮑 Sir 佢哋會講嘢啦。咁一般咧，鮑 Sir 講嘢之前嗰個禮拜咧都唔會有太大喐動嘅。咁但係今個禮拜就多咗 Trump 講嘢喺度，即係多 Trump 嘅關稅呢個 case 喺度。咁大家留意下啦，呢個禮拜當阿 Trump 呢個消息一出咧，個市場就會動盪噶啦。係啊，咁如果有貨嘅就小心啲啦。如果係短炒槓桿咁啊 set 好止損啦。咁今日我哋大概嚟到呢度啦。咁我哋星期四，因為今次第一次，咁我哋逢星期一、星期四都會有呢個大市分析嘅。咁歡迎大家訂閱我哋嘅頻道啦。咁同埋加入我哋群組。好，下次見，拜拜。